大家好，歡迎收睇好家頻道，我係阿包。咁阿包咧今日同大家嚟到我哋肇慶新區保利二期，去睇一套我哋呢邊嘅一個4房戶型。咁保利嘅話咧係目前成個新區嚟講，係入住率咧係相對嚟講咧係比較高嘅。人口咧亦都係比較集中少少嘅一個小區，因為呢個地理位置嘅話咧，保利攞得嘅地嘅話咧，基本上咧都唔會話太差嘅，係啦。所以嘅話咧，保利二期呢邊嘅話咧，當時亦都係我哋呢邊大概17-18年度嘅一個熱銷啦，係啊。咁因為一期嘅話咧係17年度交樓嘅，18年度咧就正式開始推二期嘅。二期呢邊嘅話咧，裝修嚟講咧，比一期嗰邊咧會新淨好多，而且個質量咧會比較好，係啊。咁呢邊係啊，係新區二期當中嘅話咧，最後嘅一期嘅一個裝修房嚟噶啦。咁呢度嘅地理位置嘅話咧，非常之好。點解咁講呢？因為第一個嘅話咧，前邊咧就係我哋呢邊嘅一個長利湖，係啦。咁呢套房嘅景觀嘅睇出去嘅話咧，亦都係長利湖一個景觀。同埋咧，二期前邊咧有一個噴泉嘅，陣間上到樓上邊嘅話咧，睇落去嘅話，亦都會見到我哋下邊有個噴泉。但係呢噴泉嘅話咧，相對嚟講係比較少開嘅。咁第三個嘅話咧，佢會去我哋呢邊嘅喜來登酒店啦、體育中心啦，係都相對比較近嘅位置。隔離咧就係嗰個中山三院，係我哋呢邊嘅三甲級醫院嚟嘅。咁仲有嗰個各大嘅正大各建嘅一個康復醫院，咁都係有2間嘅醫療配套咧喺我哋樓盤嘅附近，係啦。咁仲有我哋呢邊嘅一個商務中心啊等等嗰啲設施咧，基本上咧都係圍繞住呢個保利嘅一個板塊去建設嘅。所以嘅話咧，保利呢一個地塊項目嚟，佢1期、2期、3期、4期都好，係啊。咁都係周邊嘅配套嚟講咧，比較成熟好多，係啊。所以呢邊嘅入住率咧，亦都相對嚟講咧係比較高嘅。咁因為佢大精裝修嘅緣故啦，之前嘅話咧，亦都有啲外地嘅客戶嚟呢邊做投資，咁買咗1期啊，買咗2期啊，甚至買咗3期、4期。咁相比之下嘅話咧，1期同埋2期，因為佢大精裝修嘅話咧，咁會好多業主咧都會配套好出租或者出售嘅，係啊，出租又好，出售又好，係啊，佢買咗出去，租咗出去咧，就肯定有人住，所以咧，保利2期呢邊嘅話咧，亦都係會比1期呢邊嘅話咧入住率高咗好多嘅，係啦，咁依家嘅話咧，正式係嚟到2期呢個花園嘅位置，個綠化咧係非常之好嘅，因為包咧亦都係揾咗好耐，先揾到呢一套嘅一個我哋長利湖景房嘅，咁非常之靚仔，成個戶型嘅佈局啊咁樣嚇，咁地段靚，戶型好，仲有我哋呢邊嘅話咧，嗰個配套成熟，價錢嘅話咧，到最後視頻嘅最後咧，我哋都會同大家報一報價嘅。有興趣嘅話咧，我哋先了解咗成個戶型同埋阿包嘅介紹之後嘅話咧，我哋再討論啦。咁我哋依家事不宜遲，上樓去睇睇個佈局先。好，咁阿包咧就嚟到呢套樓嘅現場噶啦，咁呢套嘅話咧係我哋呢邊132平方南北對流嘅，係啦，咁啱啱都見到啦，係啊，喺樓下嗰時都見到話準備落雨嘅狀態，咁依家咧就係落雨，睇唔到下邊嘅景觀，咁咧其實咧佢呢一個景咧真係好靚，係啊，嗰度咧就係長利湖，跟住睇下呢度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噴泉嚟嘅，佢之前做宣傳嗰時有個噴泉，包括嘅話咧就係嗰個喜來登酒店啊，同埋睇下景深啊嗰啲景都喺度嘅，大風依家係啊，咁睇翻嗰個門口先啦，係啊，咁呢一套嘅話咧，佢係2梯4戶嘅，呢一個門口位咧全部都係呢一個戶可以用到嘅，所以佢呢一個位置咧喺側邊嘅空間咧都係非常之闊嘅，咁大門口入嚟之後嘅話咧，就係佢開發商嘅交樓標準啦。呢一個鞋櫃嘅話咧，就係保利做出嚟嘅，咁交標嚟嘅。入到呢邊嘅話咧，就係佢廚房，個廚房咧都有大概8個方嘅，成間房咁闊，7字形。咁灶爐灶爐都未拆嘅，佢配嘅話3件套，抽油煙機、灶爐同埋嗰個我哋呢邊嘅一個，個櫃好似冇喎，佢都係2件套，係咁啊，2件套，即係抽油煙機同埋呢個灶爐，阿包之前都喺視頻嗰度講過噶啦，咁灶爐未拆未裝，證明個燃氣咧係未有開通嘅，所以呢套咧係100%未有住過嘅，全新冇住過，基本上呢一個操作空間嘅話咧，你2到3個人咧喺呢邊操作都 OK 嗬，咁廚房又夠大，係啦，132平方，佢因為點解會去做成間都咁闊咧？就係因為多咗呢一個陽光房，呢個陽光房嘅話咧就係半買半贈送嘅。佢呢度咧都係睇側邊嘅景觀，
所以嘅話咧，呢一度嘅話咧，到時可能會加裝嘅話，玻璃又得，喺砌呢個牆嘅話，做翻個窗口就 OK 噶啦。半買半贈送，兩個陽台亦都係半買半贈送，所以嘅話咧，佢成間屋嘅一個贈送面積咧係非常之多嘅。係啦，咁個廳嘅話咧，數磚1、2、3、4，500就嗰個80、432，大概呢個廳嘅話咧，齋內孔嘅話咧都可以去到3.8米度噶啦，3.8米度。個餐廳位嘅話咧就大概係3.6米度啦，咁側翻呢邊嘅話咧，佢主陽台主陽台咧就係睇翻花園呢邊嘅。主陽台嘅話咧就係南向嘅主陽台，睇翻花園底下呢度位置。係啦，咁成個廳嘅話南北對流，因為喺呢邊嘅情況下，好多大陽台嘅話咧，喺我哋新區嚟講好多都係朝花園幾多，東南向嘅一個位置，個景觀咧都係非常之好嘅，因為依家落雨嘅緣故，前邊嗰度咧就係我哋嘅嗰個網紅橋，過咗網紅橋咧就係嗰個喜來登酒店，因為依家落雨睇唔到嗰個喜來登酒店嗰個位置嚇。咁除咗陽光房之後咧，翻到呢邊咧就係有2個衛生間，同埋3個房喺呢度。衛生間呢度嘅話咧就做好晒所有嘅嘢噶啦。我哋嘅一個洗手台鏡又配好，馬桶、乾身沐浴區。佢呢度咧仲有一個贈送空間，基本上咧可以放啲我哋叫磨爐洗頭水啊，咁樣喺呢個位置沖涼啊咁樣 OK。衛生間嘅話咧，佢個配置嘅話咧，全部磚都係上到頂嘅，係啦。2個中房，呢個房嘅話咧就朝南邊我哋中房嘅話咧，呢間房都幾闊嘅，基本上咧1.8米床可以放得落，因為包身高咧1.75米到呢度嘅話，啱好兩邊嘅話咧係可以放1.8米床。呢個嘅話咧就係我哋嘅衣櫃位，到頂嘅衣櫃位，可以做翻成個衣櫃。如果係放1.5米床嘅話咧，喺呢邊嘅位置咧仲可以放一個書台嘅，所以呢個房嘅話咧係比較闊啲呢邊係睇景嘅房啦都係中房嘅位置，但係個人中意1.5米、1.8米床，基本上都可以放得落。呢個飄窗全贈送，睇翻真嘅景觀同我哋啱先講嘅一個外圍嘅景觀咧，都係好靚仔嘅。今日啱遇到落雨嘅狀況嘅話咧，就睇唔到咩景觀啦。到翻呢邊啦，重頭戲主人房。主人房咧唔係直衝我哋門口嘅，佢係錯位咗。翻到呢邊嘅話咧，個主人房成個空間嘅話，大概去到15個方度。飄窗亦都係全贈送。睇翻落去嘅話咧，就係我哋花園位置。花園嘅話咧，就係朝南邊嘅。呢個主人房嘅話咧，佢仲加送咗一個話咧砌出嚟嘅一個衣帽間呢度嘅話咧就係衣櫃位，包括呢邊嘅話咧，亦都可以做一個化妝台嘅，係衣帽間嘅一個配置。主人衛生間成個主人衛生間呢邊開咗窗，同埋我前邊嗰度嘅話咧，向南嗰個景觀嘅話咧，開咗窗嘅話咧，成個主人房嘅話咧，佢都可以做到一個對流嘅一個戶型。如果係話有啲人唔中意衣帽間嘅話咧，呢幾埲牆都可以拆除，全部打通嘅話咧，成間房咧真係去到成15個方，即係打功夫都得嘅。主人房一個配置亦都係南北對流嘅，成間屋南北對流雙陽台配置，全新冇住過，業主嘅話咧，目前嘅話咧，亦都係全心全意想呢一套樓去出售嘅，所以佢嘅話咧，喺呢邊目前嘅話咧，我哋叫長嚟湖景房嘅話咧，目前都係比較稀缺嘅。呢個業主嘅話咧，亦都係同阿包講佢亦都係有心放售嘅。而家比較稀缺少少嘅戶型，睇景咧係比較靚仔。而個嘅話咧，就可以講4房咧，亦都係比較少有噶啦，呢一種戶型設計業主目前嘅話咧，誠意出售嘅價錢咧係88萬個開價88萬。佢講嘅話咧，如果係有興趣睇上去呢間屋嘅話咧，都仲可以傾少少嘅價錢。至於去傾到幾多嘅話咧，就到時睇翻業主一個同埋客戶之間嘅一個意向嘅。成間房咧就介紹到呢一度包括花園啊、景觀啊咁樣都可以親身到現場睇睇，因為今日啱好真係包雷嘅時間嘅話咧，啱好係落雨嘅，所以啱先嘅鏡頭俾出邊嘅話咧，就唔話太清晰嘅一個景觀係啦。有興趣嘅話咧，可以喺我哋屏幕上方進行聯繫包到現場呢邊睇樓去感受下呢套樓嘅一個情況嘅喺肇慶呢邊嘅話咧，無論你想揀嘅一個端州鼎湖，包括高要區，我哋都有房源係啦。有興趣嘅話咧，就可以聯繫包過嚟呢邊肇慶進行一個睇樓嘅。今日介紹到呢度。